政府主動撤回華英中學重建項目的撥款申請，華英中學表示失望，說政府事前沒有知會他們，但認為只是暫時抽起。烏卓賢報導。位於何文田常和街的華英中學校舍大概50年之前起好，教育局原定向立法會公務小組委員會申請重建撥款，星期二以現階段未獲得議員支持為由煞停申請。有華英中學學生說覺得失望。在中二嗰陣時，其實嗰啲設備係開始已經係開始冇夠嘅咯，今年係更加嚴重咯。所以其實聽到有重建呢個計劃嘅話，其實我相信唔止係我啦，應該係全校師生都應該覺得好開心。校方話政府事前冇知會佢哋，但係唔太擔心撥款申請。我哋都係幾 shock 噶，都係從嗰個報紙度咁樣先見到。其實係今次個會期停一今次啫，唔係等於撤回咗嘅。咁所以咧，當然梗係失望，梗係想盡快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知道其實係我哋溝通住，佢哋覺得需要時間知多啲嘅情況。咁我哋就覺得，如果真係有需要，我哋咪配合咯。學校校長尹志華同辦學團體前年曾經促請擱置逃犯條例修訂，被問到撤回撥款申請係咪涉及政治因素，校方話唔評論。學校亦都發聲明話，近兩年社會出現動盪，對學校帶嚟一定嘅衝擊，學校會持續引導學生守法、顧己及人、和平理性，唔以任何暴力嘅形式處理問題。有線電視記者烏卓賢報導。